講啦，好，呢個就係你意思喎，少咗啲咁多。其實一定聽過我中國設計，我覺得你好嗱，之後呢啲牌，但係你雙手可以慢慢整，即係你當好似係啊，好有 feel 嗰啲摸嗰啲，跟住摸一排，係啊，好多同埋我聽鎖匙咧，已經出咗鎖匙，咪要走嘛，你要扮走嘛。張咩？我都未講啊！我係咯，等陣啊！啱啊！你鬆手唔得，你一定要鬆開。唔係，先你可以先出嚟先。即係我係咪先？冇啦，我中意玩經驗。你一個係大膽啲多嘅，收聲鎖匙，變咗咯。鎖匙拎出嚟解鎖，聽唔聽得出嚟？拎條鎖匙出嚟。當車接啊，要補。當車接絕對比較少。見到佢就快。唔係啊，我哋講。佢哋啲影，我見到係。我喺度補評㗎。而家定有邊個？因為我覺得如果你要問，平冇企我要。我哋決定問實際係。normal 我哋 normal 啦。